Hello 大哥，我係 VOC 嘅 Rip。咁上次講完 Polestar F2 之後，有啲人就問我哋，咁氣樽究竟安唔安全㗎？會唔會爆炸㗎？咁今日我哋呢條片就會介紹下氣樽上面有嘅安全標準，同埋點樣去安全咁樣叉一個氣樽。好，咁我哋今次就會用 Dominator International 出嘅氣樽做一個例子啦。咁平時喺氣樽同埋潛水樽上面都會見到3種唔同嘅標準，第一個就係 ISO， 第二個係 TC， 最後嗰個就係 DOT。咁我哋首先講一講 ISO 先啦。ISO 就係國際標準化組織嘅簡稱啦。如果你喺個樽上面見到有 ISO 嘅 marking， 意思即係佢受到呢個組織嘅認證。而 TC Transport Canada 同埋 DOT Department of Transportation， 意思就係指加拿大交通部同埋美國運輸部嘅簡稱。咁如果你喺個樽度見到有佢兩個組織嘅標誌，意思即係佢哋受到組織嘅認可，咁就可以喺加拿大或者美國嗰度運輸佢哋。好，咁呢個樽你見到 TC 3ALM， 咁佢意思就係 Transport Canada Three Gauge Aluminium， 咁 Three Gauge Aluminium 就係佢嘅材質啦。然之後後面就見到207同埋 GSM， 咁207就係指佢嘅壓力，207 bar 大概就係3000 PSI 左右。最後 GSM 就係佢嘅原產地，咁佢就係由呢個台灣嘅 Zhishang Metal Corporation 整嘅，所以就係 GSM。咁下面嗰行就係 DOT 3AL， 咁意思都係 Department of Transportation， 3就係 Three Gauge Aluminium。咁後面就係寫咗佢嘅壓力3000 PSI， 咁最後就係佢廠商俾嘅一個 serial number， 咁每個樽都係唔同嘅。OK， 好，介紹完啲樽，我就講下市面上有咩充氣嘅工具啦。咁我講第一樣就係手泵。好，咁佢手泵嘅好處其實得一樣，就係佢平。咁呢一個泵就大概百零蚊，跟住就冇其他優點啦。咁見到呢個最細嘅樽13 CI， 佢都要泵大概30分鐘左右。咁如果你夠瘋狂嘅話，你可以一次過泵晒所有樽嘅。不過我就唔建議咁做，因為泵得嚟咧，你應該都可以入得廠噶啦。好，咁跟住講下電子泵啦。咁市面上通常見到嘅就會有兩種 size， 咁呢種大嘅同埋呢種細嘅。咁兩種 size 都各有好處啦。細嗰隻當然就係因為佢體積比較細，所以容易收納。咁佢嘅散熱都係內置一個風扇啦，咁就唔需要喺外面駁住一啲水箱啊，或者用油嘅，咁就好方便大家用。而另一種比較常見嘅就係呢一種 size 比較大嘅一啲空氣壓縮機。咁呢一種空氣壓縮機咧，就需要另外喺外面攞一個水箱幫佢降溫嘅，所以佢喺泵氣嘅過程可以不斷換水，咁佢就唔會好容易咁過熱嘅。如果你係一隊用 HPA 嘅話，咁我就建議買翻部大嘅，咁就放喺其中一個隊員嘅屋企或者場地嗰度。咁如果你係一個人用嘅話，咁我建議買翻細嗰部啦，因為佢售價都比較平，同埋佢方便你放喺屋企嗰度叉氣，而且叉緊氣嗰陣佢都唔算太大聲嘅，相比呢部啦，所以就喺屋企叉都唔會太影響人哋嘅。咁我講緊呢個樽先啦，咁呢個樽就係 Dominator International 出嘅13 CI 鋁樽。好，咁大家見到佢嘅體型當然比一般嘅樽細啦，咁相比佢哋48 CI 同埋佢哋62 CI 嘅樽細好多，咁你係可以放喺唔同嘅背囊，甚至放喺你嘅垃圾袋裏面都得。咁呢一款樽另一個好處就係你喺香港都有得賣，唔似其他牌子好似 Tipman 同埋 Ninja Paintball 嘅氣樽咁樣，需要喺外國嗰度訂翻香港。喺外國買過嘢嘅朋友都知道，你喺外國運嘢翻嚟嘅運費有幾貴㗎啦。咁呢一款鋁樽嘅售價當然就非常平民啦，想接觸下 HPA 或者新手嘅朋友都可以試下買呢一款氣樽。好，咁今次好簡單介紹咗幾款氣樽，咁我哋首先要多謝 Xmission 提供場地，同埋 Dominator International 借出呢3款氣樽俾我哋去拍攝啦。咁今條片用到嘅所有嘢我哋都會放翻喺 description 度嘅，咁有興趣嘅可以落去睇下。如果有興趣買呢幾種氣樽嘅朋友咧，可以去三軍門市嗰度睇。如果唔係住喺香港嘅話，你可以睇翻 Dominator International下面嘅連結，可以見到佢哋喺唔同國家有嘅 dealer。好，咁今條片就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咁就拜拜。OK。